你哋一定估唔到，出邊蛋糕店幾十蚊一份嘅古早蛋糕，其實喺屋企咧一樣可以好輕鬆咁整出嚟。今日咧我就用1分鐘嘅時間教曉大家，做法咧好簡單㗎，想學嘅快點讚收藏好啦。首先準備一個冇油冇水嘅大碗，打返8隻常溫嘅雞蛋入去，再加返80毫升嘅純牛奶，再擠返少少檸檬汁去腥增香。用筷子將呢啲材料咧全部將佢充分咁攪勻，直到啲牛奶同埋雞蛋咧完全融合，睇唔到雞蛋清塊為止。下邊重點嚟啦，我哋加返2包呢個調配好嘅蛋糕專用預拌粉。好多人自己喺屋企整嘅蛋糕咧就係用普通麵粉嘅，唔係好硬啦，就係發唔起身。咁我今日用嘅呢個蛋糕預拌粉咧就唔一樣啦。佢咧係西點師傅按比例調配好嘅，入邊咧已經有糖啦、泡打粉全部配齊嘅，就唔使再額外添加啦。而且咧，佢係唔使分離蛋黃同埋蛋清嘅，一步到位。就算你未整過咧，都可以好輕鬆咁整出嚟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跟住用打蛋器將麵糊充分咁攪勻，搞到佢用筷子提起身打8字都冇咁容易消失嘅時候，咁就可以啦。個麵糊嘅狀態咧，結到好似酸奶咁樣嘅，咁樣先算合格㗎。如果麵糊打得唔到位嘅話咧，整出嚟蛋糕啊，好容易發唔起身，就會塌翻落去，寫身咧好乾柴嘅。所以咧，一定要打多佢幾分鐘。打好之後，我哋再加返10克嘅食用油入去，繼續將佢攪勻，咁樣烤出嘅蛋糕咧，先至唔會發乾嘅，香味十足。我每日都會分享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，唔該晒大家。跟住烤箱上下火145度，預熱佢10分鐘。呢一步咧，千祈冇得慳嘅，如果唔係蛋糕受熱唔均勻咧，就係出邊燶咗，入邊都未熟。再準備一個8寸嘅蛋糕模具，喺下邊咧鋪翻層油紙，防止佢黐底。再將蛋糕糊倒入去，輕輕咁震多幾下，震翻啲大氣泡出嚟。再將佢放入預熱好嘅烤箱入邊，用水肉法嚟烤。亦即係咧喺烤盤入邊加翻啲熱水，熱水一烤嘅時候咧會產生水蒸氣，咁樣啲蛋糕咧就會濕潤好多，唔會好乾柴。全程咧大概1個鐘左右，中途咧唔可以開蓋嘅，開咗蓋咧好容易塌翻落去嘅。烤好之後，將蛋糕攞出嚟，等佢完全放凍晒之後咧，再脫膜。如果唔係咧，會塌翻埋噶。用我呢個方法整出嚟嘅古早蛋糕咧，口感係又鬆又軟嘅，奶香味濃郁，一啖咬落去咧，好似食棉花糖咁樣嘅，小朋友肯定中意食。未試過嘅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，都可以將視頻咧轉發俾身邊煮飯嘅朋友仔一齊嚟整下嘅。